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acquoise 嘅阿彤。咁咧今日拍呢一樣嘢咧，其實有好多觀眾都叫我整噶啦。咁啊拖咗好耐啦，終於買到模具啦，所以咧今日咧就會嚟拍 Dacquoise。咁其實咧佢係一個法文啦，我都唔肯定我有冇讀啱個音啊。咁咧其實佢中文咧就叫做達克瓦茲啦。咁其實佢就係一個法國嘅甜品啦。今日咧我就係會嚟整 Duffy 啦，同埋佢班朋友嘅達克瓦茲啦。咁我哋就快啲開始啦，去片。
咧就我今次整嘅達克瓦茲啦。咁其實有5個角色我整咗啦，咁分別就係 Duffy 啦，跟住仲有 Shelly May、Stella Lu、Gina Tony 同埋 Cookie。咁我而家咧就會試下啦。佢嘅感覺咧係幾似馬卡龍嘅個味道，但係個質感咧佢就腍身啲嘅。食落去咧有少少似蛋糕嘅感覺啦，咁佢中間咧就夾咗 Buttercream 啦，同埋士多啤梨醬嘅，咁佢成個咧係好香嘅杏仁味啦，加上啲 Buttercream 好軟滑啦，同埋嗰個士多啤梨醬嗰啲香甜味咧，成個感覺咧係好好食嘅。咁今次整呢一個造型咧就係有 Duffy 啦，同埋佢4位朋友啦，咁我係十分之滿意今次整嘅造型啊，我覺得實太過可愛啦，同埋個過程都比想像中簡單嘅。我開頭會以為要整好耐先完成到啦，但係估唔到整出嚟個時間其實都唔係花咗好耐嘅啫。今次呢個裝飾咧都盡量還原翻佢朋友嘅樣啦，我覺得今次嗰個像真度都幾高嘅，都幾似佢哋嘅角色嘅感覺嘅。咁就希望咧你哋會中意今次呢個分享啦。今日嘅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咧就記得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如果你咩想我整咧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。對我神生活興趣咧就可以 follow 埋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今集我食譜嘅即時 update 咗 Android 手機 app 啦，2杯食譜入邊嘅，咁大家記得 down 嚟睇下。今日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